今日呢一個簡直係聖子同埋勝瓜嘅鮮味暴擊，聖子嘅鮮味餵飽晒啲勝瓜，有香有鮮甜，講佢係家常菜嘅王炸產品一啲都唔過分。嗱，搞聖子呢啲餸咧，最罩嘅佢就有沙噶啦，一隻有沙，你成碟嘢你就唔准食嘅，所以洗聖子咧一定要洗得乾乾淨淨。聖子買翻嚟之後，我哋攞啲鹽水去養一下佢，養佢10零分鐘，等佢吐一吐沙。鑊裏面放一啲冇用嘅邊角料薑，將聖子放落去，然後灑幾圈鬼根味，冚住個蓋煮2、3分鐘，記住一滴水都唔好加。聖子佢自己本身會帶好多水，我哋將聖子撈出嚟過一過清水，一定要將佢洗乾淨。聖子嘅殼好薄好易碎，碎片有時候會黐咗喺啲肉上面，所以一食起身可能會覺得有沙。剩低嘅原湯佢都會好多沙，我哋一定要攞隻終極物流去隔一隔佢。呢一啖原湯好鮮甜，一定要唔好浪費。嗱，揀絲瓜咧，一般都係揀啲軟嘅，咁樣咧基本就唔會撞板。批絲瓜嘅時候，整翻少少皮就得啦，唔好整得太多，整太多嘅話食起身會變得好鞋口。然後我哋將佢切成滾刀塊。嚟嘢啦喎，油熱我哋爆一爆啲薑蒜先，放埋啲絲瓜落去，將絲瓜炒一炒香。將呢啲聖子原湯慢慢咁放落去，淨係放面頭嗰浸落去就好啦。整翻底下嗰少少佢會有雜質。未夠水，我哋補翻啲熱水，水位去到浸到勝瓜嘅一半，放少少鹽同埋少少糖落去，補充一下味道。就咁樣大火煮佢2分鐘左右，等勝瓜吸滿晒呢啲湯汁。呢一個鮮味真係唔係普通人可以頂得住。最後我哋放埋啲聖子落去，打芡打到你自己中意嘅濃稠程度，然之後就可以馬上出鑊。絲瓜本身嘅甜味，再吸咗啲聖子嘅汁汁，咁樣嘅鮮甜味簡直係暴擊暴擊再暴擊，1刀99999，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閪咗未啊？